今次咧，我哋就會去鴉髻山啦。首先咧就嚟到朗屏站，上山嘅入口咧就喺個地盤隔離嘅。上到樓梯嘅盡頭之後咧，就嚟到風雨亭啦。出到嚟一個更開揚嘅位置啊！咁而家兩旁咧就會經過一啲嘅農田啦。經過咗農田之後咧，就開始上山啦。咁呢度望過去髻山啦，非常之光禿禿啊！再繼續向前行之後咧，就嚟到衙前山嘅山頂啦。而我哋嘅左前方咧就見到天水圍嘅景色，右邊咧就係我哋即將要登上鴉髻山嘅山脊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又開始上山啦。再向左手邊行多幾級啦，就嚟到鴉髻山嘅山頂啦。左手邊咧見到成個天水圍，然後隔籬咧就係一個開揚嘅觀景位啦。繼續向前行之後咧，就開始嚟到落山嘅路段啦。可以一路落啦，一路望到前面深圳遠方同埋下低祠堂嘅景色。出到嚟馬路嘅位置啦，之後咧就轉右，一路直去咧就會去到成屋村嘅小巴站，咁可以坐小巴離開嘅。